嗱，依家咧就係、第二朝早，我哋準備走嘅時候咧，一出嚟咧就發覺架車係成架結晒霜架，前外邊入邊都係。咁依家其實就喺度做緊呢啲你喺架車度㗎？緊急我要嘅入翻去屙尿。緊急嘅解霜行動啊！我變咗成個擋風玻璃都係咁樣㗎，所以係咩都睇唔到㗎。今朝仲有發現咗咧，點解啲人咧會喺佢哋停低咗架車之後咧，會咁樣動起佢哋嗱？呢啲人就成日動起佢哋嗰支叫咩 wind wiper。咁就因為咧，我哋今朝就發覺咧，我哋嗰支咧係塞咗。咁你見到微微地有個痕喺度㗎呢度。咁啊，依家溶緊啦，你睇到啲霜喺度跌緊落嚟啦。咁我哋已經開咗前面擋風玻璃個發熱線啦。咁一就係只係可以等佢慢慢溶嘅啫，咩都冇得做嘅其實。咁所以都好犀利啊！嗱，尋晚就一定係凍過前晚啦。咁你睇下地下嗰啲雪都係好誇張啊！有啲係咁白色呢啲呢，絕對應該係新雪嚟㗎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好快就污糟就變黑黑地㗎啦。咁所以你係可以從嗰啲雪有幾乾淨去 tell 究竟嗰啲雪係有幾新啦。咁所以都幾凍㗎，真係依家咁樣攞隻手出嚟咁樣喺度拍片呢，係僵㗎咯，都有啲。咁所以都要手密啦。